大家好，娜姐喺度，係我哋大家又見面啦。咁喺開始之前呢，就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節目啦。大家好，我係阿 Alison 啊。喂，近幾個月咧，我同阿娜姐咧，其實都好密切咧去觀察咧呢一個嘅澳洲嘅呢一個嘅年青咧呢一個罪案嘅犯罪率點樣上升法，尤其是呢一個嘅 Victoria。咁阿娜姐係住 Victoria 啦，咁啲新聞咧就一日恐怖過一日，咁啊真係即係唔講唔得啊。咁近排咧，你哋嘅當地嘅區議員啊 Nicole Werner 咧喺呢一個嘅議會度咧喺度大聲咁樣喺度即係細聲力竭咁樣咧去批評呢一個嘅當地嘅政府咧點樣去管理不善啊，將呢個年輕咧呢啲咁樣嘅犯罪者嘅利益咧放喺你哋嘅 Victoria 咧嘅人民嘅之前啊。咁啊根據呢個 Victoria 嘅犯罪呢一個嘅罪案嘅統計嘅記錄咧，呢個 CSA 咧係截至呢個2025年3月嘅最新嘅數據咧，年青人啊嘅犯罪率啊10至17歲喺過去一年裏面咧升咗17.9%，即係差唔多20%嘅。主要因為咧大約有330個咧經常犯罪嘅青少年咧去重犯㗎。咁呢啲個慣犯咧通常都會係被捕3次或以上㗎。咁雖然咧佢哋咧係佔呢一個嘅一小撮啦，咁大概係有7000幾個嘅年青人嘅犯罪人士嘅，但係佢哋咧係成日都再犯案，放翻出嚟再犯。咁啊嗰啲案件咧係包括入屋爆竊係最常見嘅，偷車啦、暴力襲擊啦，咁啊跟住咧呢啲咁嘅案咧係好劇烈咁樣去急升咁。咁啊警方啊指出咧呢一班嘅年青嘅犯罪者咧係增長嘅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佢重犯啊，咁涉及咗好多嚴重嘅罪案啦。嗱，即係你啊有啲乜嘢嘅講法咧嚇今日？係啊，咁我都 send 好多呢啲嘅新聞咧俾阿里神啊，咁就3日唔埋2日就 send 俾佢，佢都收咗好多。我諗係啊，咁偷車咧，偷車裡面嘅物件咧，都上升咗39.3%啦。咁啊，偷車嘅話咧就係上升咗40幾個%嘅。咁同埋暴力事件咧，亦都係佔嘅比率都會比較高啦。鄉村地區咧增幅咧亦都不斷咁樣去上升啦。咁部分地區好似 Bendigo 啊咁都升咗50幾個%，咁就好明顯啊。咁我之前亦都有個同事啊，咁佢住 Werribee 嘅，咁佢就泊架車喺火車站，咁啊放咗工翻去攞車嘅時候咧，就發覺一排車全部都俾人打爛晒啲玻璃嘅，咁佢就亦都係避免唔到啦。咁佢架車嘅玻璃都係爛咗，咁而佢話佢個眼鏡唔見咗喎，咁佢就唔知點解咧，嗰個人咧要攞佢個眼鏡，係啊，就係咁樣。咁啊，你都冇嘢攞咯，咁淨係得副眼鏡可以攞，睇下買得幾多啦，係咪啊？咁其實都幾擔心嘅，因為咧我哋明白到咧，你泊喺架車嗰啲叫做on street parking 啦，又或者嗰啲 car park 咧，都係好容易俾人呢啲咁樣嘅年輕嘅不法之徒咧，就會去想搶你嘢啊，又或者就算搞下你嘅車都開心噶。咁啊呢啲咁樣嘅地區咧，唔一定話喺墨爾本嘅市中心噶喎。咁啊以北例如 Yarra 以西啊 Wyndham 啊 Werribee 啊 Hoppers Crossing 啊，去到呢啲咁樣嘅 Greater Dandenong 啊 Casey 啊，咁啊去到呢一個鄉村地方嘅Greater Bendigo 啊Ballarat 啊 Wandong 啊 Albury 啊，呢啲全部嘅地方咧都係受害嘅災區嚟嘅喎。咁樣嘅生活嘅情況底下咧，日日都又話唔係爆車咧，又話要即係點講啊？趁你個garage door 咧，即係你翻屋企啊。咁啊，你開嘅 garage door 咧，跟住突然間有4-5個人咧喺後面咧衝埋嚟開你道門入埋你屋企打劫啊！喂，咁其實點樣影響到而家 Victorian 嘅正常生活咧？阿娜姐，我已經唔再泊架車喺火車站噶啦，係我就行路落去火車站，就如果去搭火車咁樣咯。以前咁我都會揸架車落去，然後泊咗喺度。咁就算火車站嗰度有camera 咧，咁
都好似冇乜作為咯，我覺得。係咁我就費事俾人整爛個玻璃啦嚇。雖然我架車就好舊啊，又冇咩值錢嘢喺裡面，咁啊亦都嚇即係覺得冇必要啦。但係有感情㗎嘛。咁至於我屋企係啊，咁你無端端俾人整爛咗，咁架車又即係舊啦，你又唔係好想，哎呀，即係花錢去整，咁無謂啦。咁我咪行路咯，又冇乜損失嘅，係咪先？係啊，咁至於屋企方面咧，咁日日都聽到呢啲新聞咧，咁驚係嘛？都會覺得都會有壓力㗎。係啊，即係都會驚啊。咁你夜晚可能你聽到少少聲，你就覺得做咩事啊？即係瞓得都唔安樂啊。咁你但係可能有啲朋友就會覺得你唔驚，你都唔會裝 shutter 啦，係嘛？係啊，我裝 shutter 之前咧，我就係有幾道門咧，我都裝多一個鎖咯。咁而個正門咧，我就直頭裝個 deadbolt lock。咁 deadbolt lock 係乜嘢咧？就係話通常啲門咧隔離有塊玻璃嘅。咁我就驚呢啲人打爆你塊玻璃，然後伸隻手入嚟，咁你吉擰，咁你度門咪開咯。咁個 deadbolt lock 咧就係要用鎖匙先至可以開到。就算你打爆咗嗰塊玻璃，伸隻手入嚟咧，你都開唔到道門。係啊，但係喺玻璃嗰度，如果個人好瘦嘅話咧，係啦，咁就係咁啦。咁我直頭咧再裝一個門啊，即係嗰個 fire screen，我裝一個硬身啲嘅，然後再喺個玻璃上面再加一個即係嗰啲fire screen 嘅網咁樣咯。係啊，咁樣嚟到搞咯，真係頭都大埋嚇。咁然後就再裝 shutter 咯。咁你覺唔覺得安全？咁然後就加幾個鎖。我覺得安全咗嘅喎，我感覺良好咯。咁你可能話係你嗰邊先至有啫，我嗰邊好安全啊。咁我就祝你一路繼續安全落去啦嚇。咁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大家都冇事嘅。我又唔覺得佢哋咁樣講係唔啱，但係咧你要睇翻證實，即係每一日發生緊嘅，其實係未發生到你身上嘅啫。就係如果發生咗你身上先至信嘅話咧，咁就已經係太遲啦。係咪啊？係頭先嗰啲地區，我哋列晒出嚟，其實係包括晒整個Victoria 都係有份㗎。咁連呢一個墨爾本市中心，就算你係住呢一個嘅Doncaster， 你都唔會有得甩啦。點解？上次有一單嘢係咪話個醫生俾人入屋行劫，咁佢又追出去，然後俾人捅啊？冇錯，係啊，咁樣。咁我即係勸大家唔好咁做。係啊，咁啊唔好追，係啦，咁啊你要咩攞佢啦，係啦，冇傷害到屋企人，咁佢攞完都會走嘅咧，基本上係啦，即係盡量唔好同佢攣啦，真係冇乜必要啊。咁你翻屋企嗰陣時候，你會唔會即係睇下有冇人跟住咁樣噶？咁我又唔會去到有啲咁樣，就好似比較有啲。好極致啦，已經。咁我又冇喎。咁我翻到去，因為我通常翻到去都會比較早啊。咁仲有太陽，咁我感覺上都係安全。明白。係啊，但係有時朝頭早，如果我出去嗰陣時，好似天未光嘅話，我都會望下出面有冇啲車喺度，即係喺度及我啊咁樣，我都會即係好係啊，都會望下咯。係啊，即係都會好似好驚咁啊，有少少係啊。OK， 咁你有冇裝鏡頭啊？你講架車？唔係定係講個出邊？我個屋出面我冇裝，因為啲人就算嚟得咧，其實佢都係笠晒頭、笠晒腳咁樣，你都影唔到佢嘅樣。其實係影到車牌喎。咁我又唔係覺得太大幫助。可能佢用假車牌咧，咁係咪先？咁都有啲阻嚇性，會唔會咧？如果有 camera， 即係裝多幾個都會有嘅，但係我未裝咯，係啊。係，我裝晒啲門啊嗰啲先啦。不過就麻煩啊，因為咧，如果你裝咗之後咧，萬一隔離鄰舍啊、隔離街啊有啲咩事咧，佢哋第一個就會問你攞片咯。係啊，因為我隔離屋咧係有 camera， 即係我嗰條小街係得我隔離屋嗰度有。係。咁記得之前我再前面嗰個角落頭咧，有人想凌晨爬入去嘅時候，有人報警啦，咁跟住有警察嚟啦。係啦，咁就警察就拍，因為佢見到我隔離屋有 cam，就問佢攞翻條片嚟睇咯。係啊，
咁都當幫人嘅。喂，咁我係會有咯又聽到好係啊多聲音咧，即係啲 Victorian 咧就話啦，個政府啊條例唔夠嚴啊，所以佢哋咧犯完再犯，定係又話咧犯完捉咗，然後隔一陣又放翻出嚟，又或者嗰啲年輕嘅criminal 咧，佢就未夠18歲，所以咧就建議咧放咗佢哋，等佢哋可以有個點講啊，可以俾個機會佢哋咁樣，係咪真嘅咧？係啦，係啊，通常我聽聞啦，就係話捉咗，跟住隔幾日咧都會放翻出嚟嘅。係啊，咁喺澳洲咁刑事嘅司法主要咧都係由州同埋領地嘅政府咧去負責，就唔係聯邦政府啊。咁法律咧同埋法會咧係會有分別。咁判刑咧，青少年通常咧都唔會好似大人咁樣判一啲長期嘅監禁啦。咁都會係即係好快就會放翻出嚟，咁等佢哋可以改過自身，咁就好明顯就冇改過自身，咁仍然不斷咁樣去犯事，所以其實真係要諗下點樣嗰個 law 咧去即係改一改，或者即係會大家都好過啲，因為真係令到嗰個壓力、心理壓力都會好大，成日都驚俾人笠啊，或者驚俾人打劫。咁雖然我話冇乜錢嘅，但係即係俾人嚇都唔好啦嚇，係咪先？嗱，即係心血少啊，唔嚇得嘅。係啊，有一排咧就衝入去就着晒黑色衫、笠晒頭咁樣就打劫嘅 Westfield Mall 嘅，有一排係嘛？咁你又好擔心去 mall 嘅嗰排。係啊，Doncaster 嗰個 shopping centre 咧，我同事話長年都有一架警車泊咗喺個卡泊嗰度嘅。咁我嗰日去真係見到有架警車係泊喺度。但係係咪長期咧我就唔知啦。咁佢係咁樣同我講啦。係啊，係啦，交重稅啊嘛。係啊，咁有一次Northland 就直頭有架車就揸咗入去個 shopping centre，然後撞爆個玻璃出嚟。係。不過嗰單就唔係，就好似唔係青少年嘅，係其他嘢嘅。就係咩咧？就唔記得啦。我已經係啊。咁都好經典。大佬，你行下商場，無端端有架車喺你隔離行過，仲要衝到嚟喎！喂，真係嚇都嚇死你啦！真係嚇親㗎，唔係講笑啊。咪咯，冇 expect 會咁樣㗎嘛。係啊，咁你哋嗰個判刑係點樣㗎？呢啲年青人大概即係好似你係咪真係即係拉咗幾日，跟住又放翻出嚟咁樣？咁青少年通常咧都會個罪會刑罰係較為輕啦，好似社會服務令啊，或者社區服務啦、感化令或者係短期嘅拘留。咁啊目標咧係想佢哋可以改過自身嘅。但係對於一啲較為嚴重嘅罪行，好似殺人啊或者係嚴重襲擊咧，咁青少年咧可能會被判咧同成人咧同等嘅刑罰都唔定嘅喎。咁就即係每一個州每一個省都唔同啦。咁雖然即係好似唔似Queensland 咁樣有明確講成人嘅罪行。即係成人犯罪，咁成人嘅判刑咧係可以加落嗰啲或者係可以擺落嗰啲青少年嘅身上。呢個就要睇翻各區，即係各個地區有唔同嘅法例嚟到決定啦。咁維多利亞州咧嘅少年拘留中心咧係主要係用嚟關押一啲比較高風險同埋重複犯罪嘅青少年咁樣咯。喂，但係我有啲咩嘢咧，即係令到我好 surprise 咧，就係竟然咧，我哋今年啊8月啦，維多利亞咧嘅竟然咧去考慮推條新法例咧，叫做炫耀犯罪啊，即係 post 咩嚟嘅咧？即係話有啲年輕人咧，佢會利用 social media 咧就去 post 自己點樣去犯案啊，咁啊就好似有啲好鬼，即係令到呢啲年青人咧受感染啊，有啲煽動其他人去犯案咁樣嘅嘢，所以係會唔會就係話你哋澳洲咧就嚟呢一個立法咧係16歲以下咧係唔可以有 social media？ 我就係覺得係因為咁樣而係去立啲咁樣嘅例啊，咁而家呢個就係個趨勢。可能係啊，呢一兩日我都好似睇到新聞話，就嚟有呢條例就係16歲以下唔可以有 social media， 但係咪幾時落實咧？邊一日咧？咁我就未係好清楚嘅，係啊。咁我想問下嗱，姐，究竟你哋個政府，你哋嘅州政府咧，究竟佢係有啲咩措施嘅咧？即係點搞啊？係咯，好惡搞咁樣。
即係都好似冇乜話要改啲例啊，或者係咁樣去阻止呢啲青少年嘅犯罪。咁亦都有其他少少嘅措施咧，就係增加警力啦，去針對青少年嘅幫派啦。咁好似墨爾本東部嘅持刀入屋案啊，呢啲咁樣啦。咁政府亦都有投資咧，或者係同埋一啲預防嘅計劃啦。咁好似一啲青少年咧即係早期咁樣介入一啲計劃入邊啊，咁就嗰啲公眾同埋傳媒咧多啲聚焦喺一啲最懲罰性嘅措施上面咁樣咯。咁而2025年咧，咁亦都對一啲刀犯即係揸刀嗰啲犯罪嘅處罰咧，咁會面臨咧更加嚴重嘅罪罰咁樣嘅。哇！真係好搞笑，刑罰咁樣嘅。咁係啊，咁啊真係好似好 hea 下喎，我覺得都係嚟嚟去去嗰啲嘢係咪啊？係咯，好似冇乜實際，即係俾啲肉、俾啲菜、打個芡啊，咁炒埋一碟咁樣，好似又係。咁咪係咯，又係咁樣。喂，咁你哋當地咁咪食咯。嗰個議員啊，你哋嗰個 Warrandyte 嗰個議員咧，就 Nicole Weiner 咧，近期啊發表咗一段咧1分鐘嘅片段咧，就批評你哋呢一個維多利亞嘅政府咧，即係計劃去花呢一個1300萬咧個澳元咧去設置呢個40個咧棄置呢個刀具嘅回收箱，即係圍起上嚟都要30幾萬一個垃圾桶喎，去鼓勵啲年輕人咧去交出佢哋嘅大刀。咁聽起嚟咧都係一個即係幾 crazy 嘅一個 idea 嚟。咁無啦啦嗰啲年輕人點會走去嗰個垃圾桶度擺低自己把刀，咁啲鏡頭照住晒，咁有邊一個會話係我啊係我啊？會唔會咁樣啊？你覺得會唔會？梗係。唉，真係唔好玩啦，真係都冇乜，我覺得冇乜大作為咯。講真，你有把刀，你都唔會拎去回收啦。你唔俾我用嗰啲大刀，我咪喺屋企攞把菜刀咯。個屋企都有菜刀噶嘛，都唔係好 make sense 喎咁樣。直情即係可以阻嚇到啲乜嘢咧？你無啦啦攞呢1300萬咁樣去搞呢？我覺得就真係係咯，好有嫌疑，有啲嘥錢喎，好嫌疑啦。咁我咧就淨係睇都睇到腳軟啦，我亦都冇乜辦法可以俾到。咁唔知你有冇辦法啊，娜姐？冇計啊！咁你哋又覺得應該 Victoria 應該點樣可以做啲乜嘢啊，先至可以降低呢個青少年嘅犯罪數字呢？咁我哋真係好想聽下你哋嘅意見，留言話俾我哋聽啊！咁如果仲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嘅話，記住撳呢個鐘仔，咁你就唔會 miss out 下一個好嘅 content。記住分享你俾朋友啦！咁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唔該晒你啊，娜姐今日嘅分享。好，唔該晒，拜拜。